下有冇漏油啦。後生女中意飛機，都會揀做空姐。25歲嘅尹婷就偏偏喺2年半前大學畢業，就行咗入男人堆度做嘢，要做飛機工程師。每次之前我去旅行嘅時候咧，我次次一去到機場我就會超級興奮，我係一定要同人哋爭窗口位嚟坐啦，跟住我就會八卦裝下樓下嘅人啊，工程人員究竟喺度做緊啲乜嘢咧，同埋就係聽下佢 engine 嘅聲音啊，自己係中意飛機嘅，咁同埋又讀工程啦。我本身個人咧，我係比較宅少少嘅，即係我係可能我會 prefer 對住機器去做嘢，多過去對人去服務人咁樣咯。加埋就變咗做飛機工程師啦。尹婷平時出街都會化妝，個樣生得靚靚，連攝影師都讚佢有啲似吳千語。咁譬如話驚曬嘅話，其實我就會做好多防禦措施咯，即係搽好多防曬咯。同埋我會戴口罩啊，即係身邊嘅男同事都哇使唔使啊你？貪靚，貪靚。其實唔可以話貪靚嘅，只係令到自己冇咁樣衰啫。下曬就話可以搽防曬啫，但係有啲嘢就避無可避啦。譬如話頭先講過嘅打牛油啦，咁其實係一啲潤滑嘅劑嚟嘅。我嗰陣時打嘅時候咧，我係打到成身啊或者成面都揩晒嗰啲牛油，咁就黑色嘅，成塊面黑色嘅。頭先話粗口你哋唔夠膽講咯，係咪？因為佢喺度，你唔夠膽講。因為其實講粗口係根本就唔講。講粗口係真係我哋好多人都會講，但係一個女仔咁有啲粗口就聽落好難聽嘅，咁所以大家避忌咗咯。但係女仔做呢份工都有啲優勢㗎。其實就有幾隻嘅，咁如果我哋香港嘅話，主要都係維修飛機啦。咁如果係你話製造飛機嗰啲，即係生產飛機就係歐美同埋中國大陸會比較多啲嘅，有一啲需要維修嘅位咧係會比較窄啲嘅，咁所以就係可能就係一啲瘦啲、細粒啲嘅女仔咧，先至好會方便啲入去做咯。駕駛艙嘅下面咧，原來係有個門仔咧。可以打開，即係向上打開咁樣，有條梯喺下邊捐落去咁樣嘅，咁就裝晒所有好多嘅computer 啦喺嗰度。咁我喺逗留嘅時間喺嗰度都比較多啲嘅，因為我係修電子嘅。我哋要做機師嘅喺地面嘅眼睛，飛機到咗個停機位嘅時候，我哋要攝戳啦，即係我哋每一隻腳嘅轆嘅前後咧都要攝戳，咁咧個目的就係為咗等嗰個飛機唔使留前留後。當一架飛機佢就嚟要飛嘅時候，咁就要褪向後咁樣褪出架飛機出去，然後先至可以向前行啦。機師幾時可以着 engine， 其實都要透過我哋示意係咪真係安全。唔同特質嘅人都可以喺唔同嘅揾到自己嘅崗位咯。一定有你可以存在嘅位置嘅。